今期咧又到1年1度嘅生日飯時間啦，今隻豬咧好似比上年大隻咗少少喎。嗱，大家呢一間房咧可以收藏咗佢先，總有團建或者生日可以用到佢嘅。畢竟坐到30人一間房嘅話咧，喺廣州的確係比較少有嘅，仲要可以唱埋 K， 同埋可以現場睇埋電影喎。呢兩個背影咧就係你聽咗好多年嘅一些事一些情嘅 Hugo 同埋阿芝啊。可能會有人諗一諗，哇咁大間房會唔會好貴啊？其實條視頻最尾會話俾大家聽，其實間房咧加埋咧，其實真係一啲都唔貴。畢竟可以唱 K、可以睇電影同埋啲嘢好食嘅地方咧，真係好少有嘅。咁我就唔阻大家時間啦，正片準備開始啦。唔使啊嘛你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今日農曆生日啦，我阿媽求其食一餐飯。V 房的。V 房這邊。唉，唔好意思。Hello。呢間房我係做生日，哇，飲茶嘅。呢間房啊，唱 K 嘅。哇，呢度睇戲嘅，佢有院線㗎，可以睇周星馳啊。哇！呢間房可以自己帶酒水，包埋唱 K， 你話幾抵玩？順德南嘅燒豬啊，一睇就知道好食啦。形形色色嘅我哋唔要啦，佢咩一齊掛啊嘛？梗係送我哋國產葡萄酒嘅天花板，蕭峰，梗係頂流嚟㗎喎，已經係。多係翻兩隻，好，多謝輝哥，多謝輝哥。電話呢隻豬大過上年嗰隻豬喎。燒完正重38斤，好意頭生。呢個位置嚟做乜嘢咧？明嘅都會明㗎啦。呢支好嘢咧，都係大酒哥嘅禮物嚟嘅。你呢隻豬真係大隻喎！數先。正啊！呢隻燒豬咧真係超級好食啊！聽講就係順德南嘅燒豬啊，但係我自己本人咧覺得鹹咗啲咁多，但係非常之惹味，非常之香。哇！呢個現場分燒豬呢個項目咧，幾耐冇試過，幾開心，幾好食啊！有嘢。啊！哇，好脆啊！哇，因為生日嘅話就喜慶啲有聲㗎啦，有聲啊！哇！呢間房咧隨便咧坐30人係冇問題嘅。Hugo 哥去杜樂儀，多謝晒。呢一間咧心約咧其實就係一間私房菜嚟嘅，係500蚊、800蚊、1000蚊一個頭都有嘅。咁所以咧按照翻你嘅人數啦去配比翻嘅。哇！呢個黃皮湯真係好飲。帶小孩嘅袋免 KTV 費、免電影費。哇！呢個翅就係輝哥嘅翅，輝哥有翅到。如果你哋食翅食到厭咗嘅話咧，呢個酸湯木薑子加少少番茄仔咧，佢係真係好解漏喎。咁樣食翅咧又有啲幾清新嘅感覺喎。翅有啲滯啊，我中意用酸辣調佢咧就好落口啲。一太多次啊，所以一定要食翅都要用酸湯嚟餵翻佢。呢度咧翅咧同埋燒豬咧同埋有隻雞咧都我哋自己帶過嚟加工嘅。咁咧呢個餐標咧大概係500蚊一個人嘅。呢個餐標咧其實包含咗好多嘢食，仲要包埋你唱 K 嘅房費，仲有你睇電影嘅電影費。由於今日咧太多硬菜啦，今日我重點介紹呢個滷水汁煮象拔蚌，真係好有記憶點啊！象牙棒300蚊，對象牙棒。打邊爐都打得過啦，係啊！象拔蚌打邊爐嘅滷水火鍋，冇錯。放心，我隻手不怕燙的辣，真的。辣埋，好辣喎，好食喎。係啊，正喎。嗱，呢碟嘢咧係好食到咩程度咧？就係未上台咧，大家都圍住就食晒佢啦。好食。呢一隻咧就係高姐靚雞啊！一隻雞項用咗300幾日，就咁食個雞味濃郁到爆。做菜一定要認真的做，這也是一種享受。對，大家拖咧就拖一大堆血水嘅，對吧？對。我翻屋企落雞都可以咁。等翻個溫度高翻喎。那些醬料，你可以最高溫嘅時候去上去了沒有？睇住個溫度。都上了是吧？哇！我覺得咧真係潮汕師傅咧先咁大膽拖3下啲雞，仲有半生熟咁放俾我哋，望起身都有少少驚。但係如果你倒多啖湯落去，再浸一浸嘅話咧，其實啱啱好嘅。而家咧帶大家睇一睇其他細啲嘅房係點樣嘅格局嘅。咁呢個咧係比較細少少嘅房，同埋咧我哋欣賞一下佢哋嘅酒櫃，睇下有啲咩酒可以開一開。邋遢豬啊，睇下邋遢豬啊，邋遢豬啊，邊個嚟嘅？呢個都邋遢豬啊，係182年嘅80幾年㗎，83、86、83、86，有7幾嘅。就係差啲85年啫喎。86年都飲咗咧，支柏圖斯俾咗個樽都俾埋啊，同事。82年嘅大拉喎。以前咧，真係聽講咧，中大埔批市場啲老闆咧，成日晚晚都開啲大康帝嘅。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布根地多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呢支牛年特別版咧，我都幾中意。哇！我想講咧，呢個燒豬頭嚟煲粥咧，呢個粥真係好鬼死好食啊！老闆娘又靚，係啊，地方又靚，豬又靚，雞又靚，魚翅又靚。咁襯我都係呢度。以為點解佢哋個個咧都黑松露洞庭烏冬，我就係呢個長壽麵嘅。但係咧以前咧我哋廣州人咧就好似唔係好興食麵，而家都興翻晒喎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。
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。特別一提，呢、個紅豆沙超級好食，3隻唔同嘅豆，再加上20年嘅陳皮，哇，食認真掂啊！再加埋人人都有燒豬分啊！俾面點個關注咧〜